香港中樂團研發嘅呢個環保胡琴咧，用咗 PET 聚酯纖維膜嚟代替傳統嘅網蛇皮嘅，就係佢唔會受到溫度、濕度嘅影響，唔會好似傳統嘅蛇皮一樣，去到乾燥嘅地方就會好高音、好尖，咁去到濕度比較高嘅地方，嗰個聲音好似感冒一樣。咁就解決咗我哋幾十把胡琴喺樂隊裏邊嘅音色嘅平衡同埋統一嘅呢個問題。當我哋出去出訪演出嘅時候咧，好多國家佢係唔可以俾一啲動物嘅皮毛入境嘅。環保胡琴咧就唔會受到呢個影響，全世界可以暢通無阻嘅。我哋出咗好多代嘅胡琴㗎啦，我哋就不斷嘅改進。令到佢個音色啊或者使用啊更加嘅好。我哋香港中樂團自從研發咗呢個環保琴之後咧，受到好多音樂學院嘅學生啊，好多專業嘅樂團啊，好多都會訂購我哋嘅樂器。